可以短短2年就能夠成為超市業界嘅 No.1。Jason 全體嘅同事咧都覺得好開心、好興奮。今次得獎咧，肯定咗每位嘅同事為顧客提供貼身嘅服務嘅努力。喺呢度咧，我要向前線嘅同事講聲多謝，亦都要多謝我哋後勤同事嘅支持。特別係想多謝嘅就係我哋嘅培訓及發展部嘅團隊啦，為我哋前線嘅同事提供一個好優質嘅培訓。我哋希望顧客嚟到 Jason 會感受同事嘅 passion。我哋經常會同顧客互動交流，從而更加了解佢哋嘅需要，同顧客建立一份感情。Jason 嘅管理團隊咧都好關心同體恤同事。我哋知道前線嘅同事咧工作非常繁忙，所以喺公餘嘅時候咧都會安排啲特別嘅活動俾佢哋參加嘅。例如話，我哋會一齊做義工啦，亦都會一齊慶祝我哋嘅成果。就喺過去嘅8月啦 ，Jason 2歲生日嘅大日子啦 ，marketing 咧就安排咗一個好別開生面嘅慶祝活動，俾我哋同顧客一齊去參加。喺個活動過程裏邊咧，仲大大提升咗同事對公司嘅歸屬感同埋團隊嘅士氣。個個咁有 passion， 服務就自然能夠做到超越期望啦。神秘顧客計劃有助業界了解顧客嘅需要，仲可以鼓勵業界互相學習，提升整體嘅服務水平。喺度，我要多謝香港零售管理協會提供一個咁好嘅平台，俾我哋前線嘅同事咧各展所長。